所以今日係我廢青第一日。大家好，今日係韓國裸辭嘅第一日。其實我嚟咗韓國都差唔多1年啦，而家換咗3份工。我係由 H1 改為而家 F6 嘅簽證，喺航空社嗰度見到份旅行社，都幾中意呢個職場嘅。未接受到突然間份人工係減1半以上咁，覺得頂唔順，跟住我就辭咗職，跟住去咗江南嗰邊做皮膚科嘅工作啦。但係我覺得我真係完全唔可以步入呢啲追數跑傭嘅職場。其實入面有好多嘢都接受唔到嘅，即係好似奇怪咯，佢嘅公司嘅體系，因為我住喺仁川，跟住每日返工放工，咁我搭車來回都成差唔多4個鐘，我成日已經冇晒時間㗎啦。跟住所以我又好快咧轉第3份工啦。咁第3份工呢個過程，我係中間呢段時間我係返咗去香港處理咗F6呢個簽證先。對上嗰份皮膚科真係噩夢嚟嘅，跟住轉咗呢份工就係突然間係舒服勁多，入面啲同事又係勁 nice， 跟住佢係 B to B 嘅，咁啲客通常都係外國人，都係要用英文。因為我就係覺得長期覺得我好似成日做錯嘢咁樣，覺得好大壓力，我覺得對自己好冇信心，點解咁冇用㗎？跟住我就覺得好似真係唔適合呢一度，跟住好突然咁樣就同阿姐講，同你哋公司好似唔夾，我就辭職算啦。最大問題係咩啊？我冇同我身邊個位，即係可能前幾日我又同佢講我成日做錯嘢，咁好大壓力咁樣，跟住佢就話邊個冇做錯過嘢啊？日日都俾人鬧㗎啦，個個都咁樣，邊有人中意做嘢都係咁樣忍嘅啫。但係我嗰日係冇通知佢咁樣，係辭咗職先同佢講我今日 last day， 跟住由嗰日開始，佢好似第一次感受到佢咁沮喪，因為我都覺得我自己好似過分咗，因為而家唔係自己一個生活咧，結咗婚啊嘛，跟住而家最近都煩好多嘢，就係嚟緊下個星期去影婚紗相啦，佢又要搬屋，跟住最近又開始忙緊睇傢俬啊，即係電器嗰啲已經買咗，跟住就準備下個月搬屋㗎啦。跟住佢就覺得我呢次嘅做法令佢好失望，但係我唔可以顧及佢嘅感受。今次好似 research 都有啲兒戲啊，即係明明我忍住落去，即係可能每日俾人話幾句咁樣，其實又完咗一日，I do it，I do it，you do it，咁啊就可以忍住一個起碼有份穩定嘅收入先。如果想喺韓國生活嘅大家，真係諗清楚，你可唔可以放棄到香港嘅人工？呢邊你可能真係要諗過度過，即係好多人會話你喺韓國啲醫美咁平，一定成日做啦。但係攞住韓國份糧，我真係要計過度過，我先夠膽去買去做醫美。但係嚟緊我結婚啦嘛，咁我而家咧就盡量攞我自己以前儲嘅積蓄，我要管理我塊面。所以咧，之後咧，希望可以分享多啲俾大家我嘅醫美，雖然唔係好明顯，但係咧，我2個月前做咗呢個美版超聲刀㗎，佢話最好就2-3個月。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啦。咁呢個有個玻璃架啦，放咗啲鞋嘅，咁有時以前我哋會打羽毛球。入到嚟呢度係真鞋架，呢個係我哋嘅雪櫃，跟住呢個位係冰架。雖然咧佢嬲咗我啦，但係佢琴日仲買咗 BL 雪糕俾我食。都係洗手盤，位係放調味料啦。咁我哋都係冇電飯煲嘅，所以通常都係買呢叮飯。咁我平時喺屋企我會沖 Canon 嘅。好啦，咁呢個係我嘅神秘房間，
咁呢一個 area 同呢個 area 都係我嘅。咁下面呢個盒咧係之前未清晒嘅貨，咁我放埋一邊。咁而呢個就係我爸嘅衣架，果然係 J 人同埋 P 人嘅分別。碌毛嘅同埋抹地嘅垃圾桶喺度，廁所。咁其實佢哋平時係捲㗎，但係我唔係好識捲毛巾，所以我就咁樣摺。咁佢呢個係乾濕分離。好啦，廁所完畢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平時喺度拍攝嘅大廳，呢個係我哋嘅保養區啊。咁其實我唔知咩好用㗎，就係見最近邊啲 hit 嘅，跟住我就會喺 Olivia 入手呢一紮係我嘅。跟住佢又係得呢個盒仔。微波爐啲藥啊，嗰啲淋淋滲滲嘅嘢都放晒喺度雜物。係我嘅香水區。放翻靚少少先。下面呢一層就係我嘅阿狗啦，我哋嘅景。咁因為呢度係旺區，有時放假禮拜六日咧，喺呢啲區佢哋會有嗰啲 live band 啊，嗰啲演唱會嗰啲嘢，好嘈，但冇乜所謂咯。塊鏡係我平時用嚟影衫嘅，今日嘅 OOTD。好啦。分享嘅就係咁多，希望我嚟緊去到新屋嗰陣，我再分享俾大家。拜拜。呢度嘅月租咧，相對於首爾係平好多嘅，500訂金再加50萬韓幣嘅，咁其實計翻港幣都係3000蚊左右。我覺得呢邊真係咩都有，係唔需要去首爾㗎，除非真係要喺首爾度做嘢。因為我覺得其實首爾嘅感覺就好似香港，覺得好有壓迫感啊，即係人好多，雖然未夠香港多人，而家會俾自己一個小小嘅目標，而家介紹更加多韓國 only 們着嘅衫，我會努力 update。